total 60幾個，首期89個，月供2000蚊就可以喺珠海攞低一套精裝單位，真係相當之炸裂。咁樣嘅話咧，望翻一下我嘅右前方，行前100米就係我哋嘅嘉禾城。呢一個地段嚟講嘅話咧，60幾萬就可以擁有，真係相當之炸裂哈！ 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 Man 姐，歡迎嚟到百佳智頻道咧。今期 Man 姐同大家嚟去想分享翻嘅就係呢一個由大橫琴嚟去持股擁有、大橫琴嚟去開發嘅呢一個琴湖學院嘅話，真係震驚晒所有人。單價只需8900起就可以擁有精裝單位，68方做到咗2房。咁講翻到琴湖學院呢一個位置嘅話咧，係相當之 OK 嘅。可以睇到啱先我講嘅就係呢一個行前100米就係我哋嘅湖心路，亦即係我哋嘅嘉禾城廣場啦。可以睇到左前方咧就係賣到非常之火嘅呢一個嘉禾城啦，同埋五洲家園，地址咧係相當之好嘅。所以嘅話，而家60幾萬係 total 60幾萬就可以攞低佢嘅呢一個2房單位咧，真係相當之 OK。佢又比前一段時間嘅中澳湖心印象又嚟割咗一波韭菜嚇。中澳湖心印象嘅話，佢點都要去到11000幾，但係呢一個咧，佢只需去到8900幾開頭就可以噶啦噃，8900起嚇。係啦，同樣嘅話，佢嘅交樓時間稍微係會比中澳湖心印象嘅話就遲咗少少。中澳湖心印象佢係話明年年中都可以交樓，但係呢一度嘅話明年年底交樓。佢哋嘅交樓標準係大同小異，但係中澳湖心印象就備齊晒所有嘅家私家電。呢一度咧就冇，呢一度冇嚇。嚟，我哋睇翻呢一個68方嘅積客。2梯6房做到咗，咁入嚟所睇到呢一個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噶啦。一個廚房而家所睇嗰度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後期喺裏邊 set 翻個熱水爐就 OK 噶啦。咁佢做翻到呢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嘅話咧，整體嘅感覺係 OK 嘅，係啦。呢一個咧就係做到餐廳位。滿足晒麻雀雖小5臟俱全嘅呢一個概念嚟嘅喎。嚟翻到休息區裏邊睇翻一下先，呢度係第一間客房。咁呢一度咧，佢區以內嘅呢一個建築面積咧係計1半嘅，所以嘅話咧，佢嘅實用率其實並不是十分高。當然啦，如果你係同五洲家園計起身嘅話，咁就唔同啦。呢度買2套咧，就可以去五洲家園買翻1套嘅喎。嗱，成個區域洗手間咧，佢反而做到係相當之大氣嚟噶啦。再嚟翻到我哋嘅主人房呢度睇下，咁呢一度咧，你就一定要利用翻個飄窗台，咁樣嘅話咧，佢就會更加之好用。你試想一下，60幾萬可以入手嘅珠海嘅精裝房。咁呢一度佢仲有一個咩優勢咧？就係門口咧就係西湖學校同埋耆正小學。當然我哋好多朋友會話，呢啲學區嘅嘢我唔會太關心，但係佢個學區可以令到你成個樓盤、成個屋苑嘅一個價值，佢係會保持得更加之好嘅嚇。因為成個西湖學校嘅話咧，佢喺我哋嘅成個西湖學校喺成個湖心路嚟講，佢嘅排名啦，同埋佢嘅教學質量嘅話係相當之高嘅。呢一個咧就係83方嘅積數嚟嘅。我俾大家嚟去望翻一下呢一個，因為係應該係有同行喺裏邊拍緊片，睇翻呢一個係中規中矩嘅83方嘅3房2廳2廁嚟㗎。嗱，呢一個積數嚇，如果大家想了解嘅話，喺後台私信咩啫，我將詳細嘅發俾你睇下。嚟入玄關入到嚟係廚房，跟住餐廳，跟住咧呢個咧就係客廳出嚟露台3間房同埋咧主人房嘅話咧，佢都係大套廁嚟嘅。一個咧係 OK 嘅，成個戶型 OK 嘅。嚟我哋再過翻嚟
呢一邊睇翻下呢另外一個質數，就係96方嘅呢一個質數嚟嘅嚇。咁佢96方嘅質數嘅話，94方嘅94方嘅話，佢係做翻到一個橫廳嚟嘅。睇下一個大橫廳，咁佢個露台又係 OK 嘅。嚟，我哋入翻嚟望翻一下先。咁佢入翻嚟嘅話，佢到期時呢度咧係會有啲櫃作為交樓標準。咁呢一度咧佢係冇嘅，就會係一個飄窗台喺呢一個位置。會係一個飄窗台嘅位置喺晒呢一度。咁如果你要想到時可以做翻起，即係將個飄窗台上面放一張墊啦，跟住你就可以做翻到鞋櫃嚟噶啦。咁94方呢個質數嘅話，做到大橫廳嘅話，成個橫廳嘅一個格局係非常之 OK 嘅。當然啦，咁我會比較建議大家咧，就係將上個露台推翻出去，跟住將個露台封窗。咁你成個廳嘅話咧，就會非常之大啦。你睇下，以呢一條線為界，往外邊出去嘅話咧，佢都係陽台佈建，係贈送翻一半嘅質數俾到大家嘅。咁如果你推翻出去封起身嘅話咧，咁成個廳你就有種130方嘅大廳嘅感覺啦。當然，如果行到呢一度嚟嘅話，如果你望翻高少少嘅層高嘅話咧，你係可以望翻到嗰個白藤湖嘅一個景觀面，係望翻到成個白藤湖啦，同埋望翻到成個內園嘅一個景觀面，就非常之靚仔啦嚇。而家我哋所在嘅樓層有少少矮，你往上到10樓以上嘅話，就可以望到好靚嘅一個白藤湖景觀面啦。再入翻嚟望翻一下成個廚房先，咁佢成個廚房咧係夠位嘅。呢度放翻個對開門冰箱啦，跟住嘅話呢度煙機爐灶，仲有一個超大嘅星盤喺呢一度嚟嘅嚇。同樣嘅話咧，咁佢每一間房咧都係要利用翻到成個飄窗台嚟嘅喎。睇下成個飄窗台咁樣嘅話咧，你房先至會更加好用。但係你諗下，佢係8000幾蚊嘅價位喎，係咪先？係8000幾蚊嘅價位喎。嚟第二間房，成個空間都係非常之寬落嘅，係啦。嚟望翻一下我哋嘅公廁先。公廁嘅話，當然佢都會用翻到乾濕分離，跟住咧呢一個飄窗台個位係全送嘅一個質數嚟嘅。所以嘅話，如果係計翻飄窗台嘅話咧，佢其實成個戶型嘅話，佢實用率唔算係太低嚇。咁主人房嘅話咧，佢有個好處就係咩咧？即係個洗手間喺呢一個位置，跟住嘅話咧，裏邊成個空間係 OK 嘅，成個空間 OK 嘅。咁當然啦，如果你係要放床頭喺呢一個位嘅話，咁就形成咗一個咩咧？衣櫃冇地方放，係啦。咁衣櫃嘅話，你可以選擇放翻到呢一個位置。因為呢度咧係會有翻一個飄窗台，有翻個窗圍，形成到一個南北對流嘅。所以咧如果你唔做衣櫃，偶爾翻嚟度客假嘅話，你可以利用一間房嚟去做翻衣櫃，咁樣嘅話咧，我覺得佢就會更加之靚仔啦嚇。以上呢3個戶型咧，就係目前琴湖學院嘅一個最新嘅一個交樓標準啦，同埋佢所有嘅一個在售嘅戶型，呢度係2梯6伙嚟嘅。當然隔離仲會有翻更大嘅質數，但係嗰邊嘅價位就會更加高，就會去到11000到13000之間嘅價格啦。但係咧，咁我就覺得冇必要嚟去同大家分享喺湖心路呢一個位置入翻到呢一度13000個價位，我覺得係冇必要嘅嚇。係啦 ，OK， 今期咩姐同大家分享嘅琴湖學院咧，就到呢一度啦。如果你都想要了解更加詳細嘅信息嘅話，記得加翻咩姐嘅 WeChat 啦，同埋 WhatsApp 啦，同埋嘅話，仲要訂閱翻我哋嘅頻道。下一次會為大家帶來更加多嘅灣區信息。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